點解我23歲結婚？因為其實我偷偷地有咗個小朋友，大家其實已經有咗成年噶啦。由佢出世嗰一刻，我同我老公都陪伴喺佢左右。大家睇下呢個 BB 同埋我同我老公細個嗰陣時張相，好明顯呢個顏值係我哋兩個暫時生唔到出嚟噶啦。但係佢都算係我 BB， 因為佢係我家姐個 BB。呢條片同你講呢個 BB 點解令到我想最少生3個小朋友。我家姐而家嘅屋企喺馬來西亞，所以我成日都會去探下佢。我成日嚟，因為我最大嘅恐懼係驚我個侄女唔記得咗我，應該唔會啩？第一眼佢見到我，佢超級開心，但係之後咧就慢慢發覺，咦乜水啊？點解咁嘅？我家姐明明成日俾佢睇我呢邊㗎，雖然佢會劃走我，可是這一次他發現他怎麼劃，他的手臂怎麼揮，他都劃不走我。定係佢認唔出我個數眼啊？我係咪應該發翻個妝先啊？望住咁多依家變住得佢唔可以成家姐對我嘅折磨，唯有使出我嘅殺手鐧忍痛俾佢掹我呢頭髮，佢最中意㗎啦。上次掹到啲頭髮甩晒，但係今次我有準備。你唔好睇佢隻手咁細啊，但係佢力氣超大。佢哋有乜好易跌㗎？但係而家點都唔會跌。你都知我之前喺呢個讀書啲水真係硬到我有脫髮問題，自己開始做自媒體，日日熬夜剪片先係最慘。你唔好睇我成日笑騎騎，但係其實我有壓力㗎。正常都壓力㗎 ，OK。但係我發覺最近我啲頭髮真係難跌咗好多，點掹都唔係好甩㗎。因為中間係做功課，但係最神奇嘅你知唔知咩？而家我喺我家姐嘅廁所度，馬來西亞嘅廁所。嗱呢個絕對係即興，唔係劇本啊！佢全部都係用卡斯啲 product。我問咗佢，佢都話出名得嚟好好用。我俾佢睇緊我呢排用緊嗰個 product 啦，佢同我講佢有咗 BB 嗰陣時都有用啦。因為呢個係防脫髮㗎啦，佢話聞到隻味咧就覺得好有回憶。I swear 呢個故事係真實㗎。其實我用防脫髮產品最驚就係佢哋有狂甩期，但係卡斯呢款係冇㗎，同埋攞到新特徵。咁我就比較安心啲，佢主要成分就係呢個，係一個主流嘅有效防脫成分嚟嘅。如果你唔知嘅話，佢調節你嘅水油平衡啦，令到個頭皮更加健康。同埋佢勁啱我呢啲懶人超易用，吸到呢個黑色線上面，分左中右同埋後尾枕全部搽晒佢。最重要係髮際線加生人乾，重點再嚟2滴管就得㗎啦。要調整你嘅飲食，再用一段時間。你睇下本身 M 字壓到而家有毛，好多細毛。產品第二重要，第一重要係你嘅堅持。OK，再用埋佢哋嘅元氣薑洗髮水，係可以控油加蓬鬆，係香港呢個咁潮濕嘅天氣，呢個啱啱好。平時我戴假髮咧，大家係我懶啫，我自己有頭髮嘅，唔少添啊。來吧 Junior，抓小姨的頭髮吧，來吧。為咗令呢個機票值回票價，你要做嘅就係分散佢嘅注意力，之後趁機，你就會不知不覺聞到呢個世界上最香嘅香水。你使幾多錢都買唔到，當佢習慣咗你嘅存在之後，damn，我嘅母愛模式開啟。平時5蚊係買唔到我嘅快樂㗎，但當5蚊經過 BB 呢度再睇之後，我願意使5000蚊去睇佢呢個笑容。No joke，令所有嘢嘅價值翻10倍。佢令到我無處安放嘅天賦，有佢用武之地，令到我好有成功感啊！因為 BB 嗰種純潔嘅愛，我最中意佢面前扮暈㗎啦，因為我好中意佢好緊張我嗰種感覺。你記唔記啊？醒啊，小姨醒啊！同埋你都知我好中意教人嘢㗎嘛？我要令佢由細到大都知道人世間嘅殘酷。嗱，我覺得呢套睇人嘅，但我覺得 BB 俾我嘅多巴胺比起一個 Prada 袋 ，BB 嘅笑容令到我釋放更加多多巴胺咯。特別係啱啱瞓醒嗰陣時嘅笑，大家睇點啊？睇到呢段片你真係賺咗，賺咗。我都需要小朋友。人大咗要小嘢可以令到佢驕傲嘅，但係個 BB 唔理做咩，我都好為佢驕傲，我自己都驕傲埋。咦，其實睇下睇下，我哋有啲似喎，屙屎個樣。你真係屙屎啊！I think it is。你兩個冇一齊啊！陪佢哋經歷美好童年，順便我都再經歷一次。話時話，而家啲波波池嗰啲設施咧，真係好叻㗎，比我哋20幾年前嗰啲咧真係進化咗好多，所以大家可以再嚟體驗多次。我成日睇網上面嗰啲嘢，佢哋話 BB 會綁住你一生㗎。而家採訪下佢哋兩公婆。Alright, so the question is a child a chain? A chain. I mean, I understand the concept of it being a chain and why people would say that, but it's not as depressing as it sounds. It's more of like a colorful chain made of rainbows and fluff. That's so good. No. If you pick up a new hobby that requires your attention, you enjoy doing it, so I think it's the same with a child. That's all I have to say.